如果我想矯正的話，前期需要做啲乜嘢呢？首先咧，醫生會做一個全口嘅口腔健康評估啦。如果有蛀牙啊或者牙周問題咧，智慧牙啊嗰啲需要拔除嘅咧，我哋都會建議處理好咗之後先進行箍牙呢個治療嘅。咁前期咧就係口內啦、口外啦、面部啦，我哋都會拍一執相片嘅。咁因為矯治前後咧都要有相片嘅對比啦。咁影咗呢個全景片啦，咁我哋亦都分析咗呢個牙齒嘅排列啊、牙根嘅走向啊，同埋我哋亦都通過呢個拍 CT 啦，分析咗佢牙槽骨啦，有駁口嘅程度啦，喺邊度嘅拉力啦，同埋咧我哋亦都需要咧拍一個側頭顱嘅 X 光啦，分析佢嗰個顳頰關節嘅情況啦，咁亦都要取一個上下牙模嘅，咁醫生會評估病人嘅牙槽骨啦，佢個顳頰關節嘅條件啦，測量個側頭顱各個角度啦，咁針對病人嗰個個案咧，就會好個性化咁出一個治療方案嘅，咁再同病人溝通好啦，先會正式開始接受呢個正畸治療嘅。咁如果我開始戴牙箍啦，我需要注意啲乜嘢啊？無論係咩方法去箍牙，任何時間我哋其實都需要病人咧好好咁清潔好佢嘅口腔嘅，因為矯正嗰啲附件咧喺牙面上咧係好容易積聚呢個食物殘渣啊，同埋一啲牙垢膜啊，係比較唔容易清潔嘅。咁我哋都係會比平常人咧多一啲時間去清潔我哋嘅牙齒口腔衛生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喺箍牙嘅時間咧，就會引起好多嘅蛀牙啊，同埋牙周病嘅發生嘅。咁第二樣啦，箍牙期間咧，建議咧避免咬太硬嗰啲食物啦。咁我哋用雙側嘅後牙嚟咀嚼啦。如果嗰啲所謂嘅托槽啊，同埋附件啊脫落啊，咁就揾翻你嘅箍牙醫生去盡快處理啦。正畸期間咧，每半個月啦，或者1到2個月咧，視乎你嗰個正畸醫生嘅要求啦，咁你要按時覆診嘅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喺個治療過程嗰度咧，就會受到呢個拖延啦，同埋影響嘅效果嘅。咁尤其係用咗呢個透明牙箍啊，一定要配合嗰個醫生嘅吩咐啦。每日要戴呢個矯治透明牙箍咧，要20個小時嘅。除咗食飯啊，你食嘢嘅時間咧，除咗呢個隱形牙箍落嚟之後咧，咁我哋所有平時做嘢啊、工作、讀書啊或者瞓覺休息嘅時間咧，我哋都要配合戴住呢個隱形牙箍嘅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拖慢個進度啦，達唔到我哋醫生所要嘅預期嘅時間同埋效果。